大家好，我叫張凱琪，英文名叫 Kiki 張。咁我今次喺《無夜七》入邊咧，係飾演 Stephanie 呢個角色嘅。咁我真係好開心可以參加到呢一個製作啦，因為我識到一班好姊妹之餘咧，大家都好照顧，同埋多謝前輩教識咗我咁多嘢。大家一齊支持導演温日良嘅《無夜七》。